早幾日入咗醫院出咗個 story， 首先多謝大家嘅慰問啦，然後有啲心底話咧都想借呢個機會講出嚟嘅。你哋話我變咗，以前睇我覺得我好善良，而家開口埋口都係講錢。但我想講嘅係，我一個人喺呢一度經歷過好多無助嘅時刻，令我覺得人性好醜陋，而錢就係好實在俾到我安全感。你哋一定中意以前嘅我多啲嘅，因為以前嘅我就算唔瞓覺，我都要去揾答案去解答晒你哋關於移民英國嘅問題。但係我咁辛苦又得到啲乜嘢呢？除咗喺過度工作帶俾我嘅勞損之外，就係當有柒頭皮走出嚟屈我係中共間諜嘅時候，你哋又信，仲要係連續一連幾日喺連登嗰度咁多個 post 咁樣去追擊，仲要嗰陣時其實係 lockdown 啦，喺英國嘅冬天啦，仲要佢第一條去網播我嘅片就係喺聖誕節嗰日出嘅。然後過咗2個月，大概係農曆新年嘅時候，我發覺自己嘅錢俾詐騙集團呃晒。嗰陣時我係前所未有咁無助嘅，我已經係要借錢去應付我嘅租金啦、我嘅生活費啦，同埋我個簽證費。然後我仲要去借多一筆去應付律師費，就係因為我最好嘅朋友佢去誣告我係詐騙集團嘅一份子。咁究竟佢輸打贏要所追討嘅15萬係一個咩概念呢？15萬其實係依家我一日入邊其中嘅1、2個 trade 所需要用到嘅錢，但係當年係困境嘅我，15萬已經足以將我逼死。同埋其實自從我做咗一個講英國主題嘅 KOL 之後呢，就突然之間有好多升溫嘅友情啦。咁其實佢哋只不過係要我幫佢哋免費去隔山睇樓，咁然後到我買咗樓之後呢，又突然之間好多朋友話要嚟探我，但係原來佢哋只不過當我係免費嘅酒店咯。依家我係好珍惜我擁有嘅嘢咯，我唔係話自己依家有好多錢，但係我係唔需要為咗錢而去工作去受氣，亦都唔需要好似某啲 YouTuber 咁樣為咗收視而要默默咁樣去出片，又或者要去攻擊呢個攻擊嗰個嚟博眼球。我亦都唔需要好似某啲輸打贏要嗰啲人咁樣為咗錢去誣告人哋，同埋去上門滋擾人哋屋企人，亦都唔需要好似某啲好 cheap 嘅人咁樣有錢去旅行冇錢住酒店，要呢度借地方住嗰度借地方住。第二樣我想講嘅係，有人話如果你真係財務自由啊，就唔使拍片講多嘢啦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，我係唔使嘅。所以你見我拍片係一啲都唔勤力嘅。但係我同我嘅團隊啦，我哋都係30幾歲、40幾歲，我哋都係草根出身，而且我哋都係咁後生就財務自由。咁我哋就諗，如果我哋可以分享一啲我哋嘅思維同埋我哋嘅做法，係能夠令到你去改變咗呢個奴性嘅思想，甚至令到你都可以早日財務自由嘅話，咁我哋覺得呢件事都係有意義，同埋係有一種以生命影響生命嘅感覺咯。咁但係好老實講，你話我哋係咪好有動力、好勤力可以做呢件事呢？唔係，因為當你唔需要工作都有錢嘅時候呢，坦白講，你係會有好多事你去想去做啦，去學去試啦，同埋亦都有好多地方你想去嘅。咁但係始終我哋都會有呢個抱負，覺得如果喺空餘嘅時候，我哋能夠抽到啲時間出嚟拍下片、寫下課程，係真係可以影響到人嘅。就算係1、2個能夠令到佢改變咗個人生，令到佢可以早日退休，唔係成世都做社畜嘅話，咁我哋都會覺得有個成就感喺度咯。咁呢啲就係我想講嘅嘢啦。咁我依家都恢復得七七八八嘅啦，好快我又要飛嘅啦。咁下一條片呢，我應該就去做旅行嘅啦。到時就再一邊旅行一邊再教大家點樣賺被動收入去旅行啦。拜拜。